樣唔夠，嗰樣唔夠嚇。但係咧，其實每一個人都有一個限制，係嘛？我同你咧都冇可能咧做到完美㗎，係嘛？你可唔可以話你今日做嘅嘢已經好 perfect 咧？可唔可以啊？唔可以。哎呀死啦！如果今日死咗咁點算啦？未 perfect 喎。啊！我好遺憾咯，好遺憾喎。嗱，我哋話善終啊，最重要就係要處理佢嘅咩遺憾啊嘛，係咪？咁咪好遺憾咯。嗱，你自己都話唔夠好咯，咁你唔夠好就死咗咯喎，咁點算啊？咁點算啊？咁我好遺憾咯。但係我想問一句，你盡咗力未啊？雖然唔夠，但係你係咪已經盡咗力去活到今天？係咪啊？嗱，呢一樣嘢咧好重要啊！盡力嚇，呢個盡力咧嘅意思咧，就唔係話要做由 A 做到 Z 咁先叫盡力喎。係嘛？26件事做齊咁又盡力啦？唔係喎，每人都有限制㗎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可能真係做唔到意思嘅喎，可能我嘅限制裏邊咧，就只可能 A 做到 I 嘅啫喎，係咪啊？咁可能你叻過我啦，你可以由 A 做到Z，咁可能咧佢咧我又叻過佢啊，可能佢由 A 做到 E 嘅啫。係嘛？但係無論做到邊一個階段，我哋每一個人都盡咗力，係咪？我都喺我嘅限制裏邊咧，盡咗力去做，係嘛？嗱，咁呢一樣嘢咧就好緊要。我哋常常都係同病人講，真係其實你好盡力嘅。就算個病人咧昏迷咗瞓咗喺度，臨死嗰一刻，我哋欣賞佢嘅都係咩啊？我哋話翻俾個家屬聽，你睇唔睇到佢好盡力咁樣去生存，去撐住自己，為咗你，唔捨得你。嗱，我哋都係咁樣講嚇，因為無論佢做得好唔好都好，佢真係做到力，係嘛？喺佢嘅限制裏邊，佢做到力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如果佢已經喺佢限制裏邊盡力做咗嘅時候，咁你覺得死得可唔可能？係嘛 ？OK 啦，我好都盡咗力啦，使點咧嚇？係嘛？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咧，至少係我哋可以去肯定、去欣賞佢，得唔得嚇？好啦，咁除咗咧做呢啲之外咧，我哋希望咧，亦都係同佢個生命故事裏邊咧，同一路傾嘅時候咧，想揾一啲咧。未滿足嘅期待，或者咧係一啲咧，我哋叫做未了嘅心事嚇，未了嘅心事。我成日咧響善終裏面服侍咧，聽得最多啲家屬啊或者病人講咧，有一句咧太遲啦。啊！呢句太遲代表咗咩？睇下你明唔明到先？太遲代表咩？係遺憾，係嘛？代表咗有啲嘢咧未做，係嘛？但冇時間做啦，係嘛？咁好多時咧，啲老公咧就成日都係太遲㗎啦，因為到黑都太遲，唔知係咪男人都係遲啲咧嚇？成日都係咧，到個老婆咧，即係佢話要等自己退休先至同老婆去旅行啊嘛，做緊嘢嗰陣時唔得閒同你去啊，係嘛咁樣？咁結果咧到退休嘅時候咧，個老婆生 cancer 咯。都唔喐得啦，去唔到啦，係嘛？跟住啲老公啊成日都話：太遲啦，去唔到啦！唉，我而家真係好想同佢去旅行，都去唔到啦，係咪啊？我叫佢，我同我捱咗成世人，我想對佢好啲嘅時候都冇啦。所以啊，老公咧早啲對老婆啲啦，唔好太遲啦啊！咁樣咧，
係，所以其實咧，我哋真係要揾出咧佢一啲未滿足嘅期待嚇。咁我揾呢啲未滿足嘅期待咧，我哋揾完之後又點咧？嚇，揾完之後咧，其實我哋知道有一啲未滿足嘅期待咧係冇辦法，係嘛？係必須要放手嘅。我記得我探過一個病人咧，佢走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個仔咧仲係8歲，佢個女仲係4歲。咁你話佢有啲咩未滿嘅心願啊？係咯，係咪要湊大啲細路？係未湊大啊？咁啊死咗啦！咁點算咧？咁你話佢係咪好遺憾啊？係咪啊？好啦，跟住咧呢個未滿足嘅期待有冇得救咧？點樣搞啊？我要同你講，姑娘。唉，我真係好慘，我死都冇望啊！你睇我啲仔女咁細，我都未做完我媽媽嘅責任，咁死啦！咁同你咁講，咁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唔緊要嘅，有老公繼續做大佢，係咪咁啊？唔係，係嘛？呢啲未滿足嘅期待咧，其實必須要放低嘅。有好多嘅未滿足嘅期待係冇得搞㗎，係嘛？冇得搞㗎，冇得搞嘅時候點咧？係真係要放低嘅嚇。咁但係佢點放咧？佢點放咧？嗱，我哋同佢睇一睇喺呢段日子裏邊嚇，佢其實咧，佢其實已經喺佢嘅人生裏邊盡咗力去照顧呢2個小朋友嘅，係咪？即係佢死之前嗰日，佢都照顧緊佢哋㗎嘛，所以其實佢真係盡咗力㗎，係嘛？呢一樣嘢我哋一定要肯定佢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個媽其實佢最擔心咩咧？佢照顧自己，佢自己照顧唔到佢，咁佢就擔心係咩咧？其實佢係咪真係擔心冇人照顧佢咧？佢係咪真係覺得佢老公唔會理佢嘅咧？係嘛？唔會㗎喎，但係佢最擔心係咩咧？個丈夫再娶，娶個後夫人嚇死佢啊！所以有好多都係㗎嘛，即係臨死前就叫佢咧嗱，你千祈唔好娶過我入翻嚟蝦我啲仔女啊，係咪啊？有啲仲絕啲嘅就叫佢絕咗喐佢添，係嘛？咁其實咧，佢都知道個老公咧係一定會照顧個仔女嘅。不過咧，通常男人照顧仔女係點㗎？冇咁細心。通常啲女人會點㗎？見到啲男人照顧仔女嗰時就猛火著㗎啦，係嘛？因為咧，佢會覺得佢哋咧照顧得唔好，煮餐飯又煮得唔好俾個仔女食，湯又唔識煲咁樣嚇。嗱，其實咧，佢知道個老公咧係一定會照顧個仔女嘅，唔會唔照顧嘅。不過咧，個方式咧同佢咧就一定唔一樣。咁佢通常咧都係覺得咧係要同佢一樣嗰種方式咧，咁佢先要安樂啦，死得，你明唔明啊？嗱，如果個老公好似佢一樣咁咧，好細心嘅，每日咧係咁煮飯啊、煲湯俾佢飲咧，可能佢都會覺得好安樂㗎啦，就得係嘛？佢成日都覺得咧，個老公係唔會做到同佢一樣，係嘛？嗱，其實呢一樣嘢咧，我哋咧都要俾翻一個病人咧，佢知道咧係㗎，係唔一樣㗎。不過你嘅仔女生唔生存到咧？佢長唔長大到啊？每一樣長大到，不過佢個方式咧就同你唔同嘅，咁你咪叫佢睇下咯。嗱，呢段日子你病嘅時候，咁邊個照顧佢哋啊？你喺醫院瞓喺度，唔通你去煲湯俾佢飲咩？係咪啊？唔通你煮飯俾佢食咩？係嘛？咁邊個去照顧佢㗎？係咯，我老公照顧係咪？咁你個仔女又冇事啊？唔生勾勾喺度，係咪啊？又係咁一樣快高長大，係嘛？即係其實咧兩種方式都得嘅嚇。你需要放低嘅係咩咧？就係你嘅方式嚇。其實你一俾佢睇到呢樣嘢，佢一放低咗咧，佢就可以走得好安心嚇。咁呢一個咧，有啲嘅未滿足嘅期待咧，就要幫佢放低嚇。
咧有啲未滿足嘅期待咧，又真係咧可以咧去滿足嘅嚇。譬如真係好想去飲餐茶，咁但係咧佢可能未必會同仔女講嘅喎，佢未必會去 request 啲仔女嘅喎，因為佢驚阻住啲仔女翻工啊嘛，係咪啊？驚阻住佢哋嘅工作啊嘛。但係咧可能咧佢就會同你講喎，係啊，因為唔阻你啊嘛，咁佢咪同你講咯嗬嚇。咁樣咧，咁我哋做義工咧，我哋就可以有個角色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同邊個講啊？係啦，同翻啲仔女講咯。係原來媽媽咧想飲餐茶啊咁樣嚇，咁咪請佢睇下點樣安排咯，係嘛？出唔到街飲嘅，喺邊度飲啊？係啦，打包去醫院飲咯，你一嚿我一嚿，搞燒賣，咁一樣飲到餐茶，係咪啊？嚇，咁有啲嘢咧真係可以 replace 到嘅。嚇，咁特別咧好多病人咧係好難接受自己咧唔再可以咧自己照顧到自己，下都要人哋幫，係嘛？咁其實咧我哋醫院咧都有好多一啲嘅職業治療師咧，真係幫啲病人咧做一啲手教咧，係令到佢咧箍住咧，咁樣咧佢就可以做不通人嘅喎，嚇。有啲咁嘅服務，咁其實有啲嘢咧，我哋又真係可以幫佢咧去 replace 嘅，即係代替咗嘅嚇。好啦，咁你話屈姑娘，頭先你講嗰個咧，你講嗰個點代替啊？佢話冇同老婆去旅行喎，咁死啦！飛機都唔俾佢上機啦，家陣佢咁嘅 situation，即係咁嘅情況啊，插晒喉咁，你話飛機俾唔俾你上機啊？係嘛？都唔俾你上機，我諗點算啊？咁樣嚇。咁其實咧，有啲時候咧，你覺得佢真係要去嗰個旅行啊？佢點解要去嗰個旅行啊？其實佢係想乜嘢啊？嚇？係啊，其實佢好想話俾個太太聽，佢好錫佢啊嘛，嚇！我想補償你嘅辛苦啊嘛，你半世人咁辛苦，係咪啊？為呢個家，咁我而家好想去，即係俾你過得舒服嚇，俾你開心，係咪？其實呢個先係最想嘅。其實個旅行只係一個咩嚟啊？係啊，只係一個即係表面嘅嘢嚟嘅嚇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同佢揾出呢一樣嘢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幾多時都做㗎嗬。我哋嘅義工咧幾多時都做一個部分咧。就係幫佢哋兩夫婦咧傾偈啊，係咪啊？你幫佢講出嚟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而家你覺得好遺憾，你覺得啊帶唔到太太去旅行，咁其實你係想咁樣嘅，其實你太太知唔知咧？你太太知唔知你想咁咧？咁其實係話唔知嘅，因為佢會同太太咁樣講㗎嘛，係同你先去講嘅啫嘛，係咪？佢同太太唔講呢啲㗎嘛，唔好令到佢咁難過先得㗎，係嘛？嗱，我哋啲家屬永遠咧都唔同病人咧講心事，病人就永遠唔同家屬講心事嘅啫。咁嗰啲心事講俾邊個聽啊？講俾邊個聽啊？就係呢度啦，你哋每一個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你知道佢哋啲心事嘅時候咧，幫佢哋有一個溝通嚇，話翻俾佢聽，但係就唔好由你把口喎。你話有冇力啊？你走去同佢講，係啊，其實你老公咧好錫你嘅，其實咧佢咧即係見你辛苦咧，佢咧就想同你旅行冇分數嘅啫咁樣。你嗰個病人會點樣同你講咧？你估佢信唔信？佢平時對我咁，我點會啊？你真係攞嚟講啦！你而家安慰我啫，想我死得眼閉啲啫，係嘛？佢就唔信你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你講係冇效嘅嚇。反而咧，你真係同佢先生講，其實呢番説話咧，我聽到我自己好感動。嗱，我哋成日都做呢啲，其實我聽到我自己都好感動，真㗎。我唔係做嚟嘅，即係我聽到嘅時候，其實我心裏面都好感動，係咪？一個老公可以咁。即係咁終於即係表達到自己嘅感情，唔係話終於咁愛佢，佢終於表達到自己嘅感情，其實係好感動嘅一件事。我聽到我都覺得好感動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無論我幾感動都好啦，我諗都唔及你太太聽到咁感動，係咪？佢而家都嚟到呢個階段，
你會唔會真係講俾佢聽？令到佢覺得個心舒服啲咧。但通常我咁樣同啲老公講，佢哋就已經講嘅。我通常喺個床邊咧，佢兩側跟已經講緊嘅。我都未講完最後嗰句，已經開始講。咁我通常都會問個太太：你聽到你覺得點啊？太太點啊？真係諗到爆係咪啊？原來都未聽過老公講一句咁嘅嘢喎，淨係知道日日喺度翻工嘅啫。咁有人啲老婆咧，有啲就會咧，唔好講咧，你唔識咁講嘅咁個，跟住我話，咁你覺唔覺得好甜啊？咁樣，好甜咁樣。咁呢個甜咧對個老公嚟講好重要喎，好重要喎。我都會問翻我老公佢，你老婆話好甜啊，你覺得點啊？咁佢又會講多啲喎。我記得有一個老公咧。呢啲係嗰啲三房嗰啲嚟㗎，咁樣咧佢真係同太太講完之後咧，我一路係咁講嘅時候咧，哇，淨係摸住太太咧，咁就開始一路我話其實你係咪有好多嘢你都係好欣賞你嘅太太㗎？咁我一路講講下嘅時候咧。